大家好，我係貓哥啦。今集咧都係會繼續開呢個 MDX 啦。咁亦都作為 MDX 整個系列入面嘅最後嘅兩款車啦。咁大家有啲人喂，幾時開 RX7 咧？咁我等埋另外一啲款式，我一次過講嘅。咁嗱，今次呢部咧就係 CM Model 推出㗎啦。咁呢部閃電拉花嘅 R35咧。喺細節上面咧係有啲唔同嘅，咁今集咧我哋一齊嚟睇下啦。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啦 ，and the English subtitle has now available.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. Let's go。好啦，咁大家已經睇到呢一部車啦。咁其實呢一部閃電拉花咧，大家都喺上一年都睇咗唔少噶啦。咁今次 CM Model 咧亦都作為 MDX 2024嘅一個限定款式啦。咁嗱。整體嘅結構咧，我哋轉頭先講下啦，講下今次喺配件上面咧會多咗啲咩啦。咁其實大家會見到近呢半年嘅 CM Model 咧都陸陸續續開始會配多一套令俾你去進行一個更換啦。而喺設計上面咧，亦都更加對新手咧係比較上友好啦。只係需要簡單嘅拆裝就已經可以換到唔同嘅姿態，俾大家去做一個可供選擇嘅款式啦。咁相當之唔錯嘅。咁我哋再講下車身上面嘅結構啦。好啦，咁大家見到呢一部車嘅結構啦。首先，大家會第一時間問呢，究竟呢個尾翼呢係咪究竟係有唔同版本啦，定係還是點啦？咁講下先啦。咁過往出嘅版本有呢一隻飛機翼啦，亦都有 GT 尾翼嘅。咁 GT 尾翼嘅版本呢係 V1 嘅版本，即係 Version 1啦。咁呢一個呢作為 V2 嘅版本嚟嘅。咁喺拉花上面設計呢，同樣地都係用上咗閃電拉花噶啦。咁但係 V1 呢嘅設計上面呢會較為複雜少少，較多精密嘅拉花圖案啦。而 V2 呢就會比較簡單啲嘅，就好明顯會見到車身會較為乾淨純白色嘅地方佔嘅位置較多嘅。咁嗱，先講整體塗裝方面先啦，一如以往啦 ，CM Model 咧喺噴漆上面咧基本上係冇任何問題㗎啦，非常之穩定啦，高質素嘅。咁閃電拉花嘅部分咧印刷亦都相當精良啦。見到佢移印嘅部分咧，亦都做得非常之靚嘅，唔會話有任何嘅虛化、位置不正確嘅感覺。好啦，車頭嘅部分咧，其實都概括而論去講下啦。咁整體咧，同之前嘅 V1 嘅版本都係相若啦。咁印刷方面唔需要講噶啦。咁白色嘅車頭感方面咧，每一個窿嘅細節位咧係精密嘅，唔會話做到好似邊緣有啲飛油嘅感覺啦，係完全冇啦。車頭燈。亦都會見到日間行車燈嘅 LED 部分咧係進行咗更新嘅，大家會見到，而且呢個更新咧唔係單純上顏色，而喺內部結構進行強化嘅，咁睇得出面 CM Model 喺呢一啲位置咧，佢喺嗰個表達方面更加突出到啦。車頭燈嘅內部嘅銀色部件咧更加用上啲更加閃嘅物料啦，去突出整體車頭燈嘅細節位置啦。咁水箱位置亦都有注意還原到呢個 LB Works Racing 嘅呢一個組件嘅。水箱嘅我哋叫整齊度啦，亦都相若啦。車側嘅地方咧就較為簡單啦，比起 V1 嘅版本咧就少咗好多唔同密麻嘅贊助商 logo 啦，就取而代之一個巨大嘅閃電拉花咧，去形成咗整體嘅結構啦，貫穿晒成個車尾嘅部分啦。咁車鈴咧亦都值得一提嘅。咁其實作為一個可更換車鈴嘅部件啦，裏邊嘅剎車碟啦、offset 啦，以及質感咧都豐富嘅，亮黑色嘅感覺係可以做到精品級嘅感覺嘅。呢個亦都係我哋想要嘅嘢啦。今次作為 MDX 咧，當然最焦點嘅部分咧就係喺呢一個 MDX 嘅車頂部分拉花啦。大家會見到啦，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同埋講一講啦，原來呢架車咧係限定700架嘅啫。冇計啦，我呢部車咧就會送俾大家啦。我自己都冇啊，所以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。去到車尾嘅部分啦，其實整體嘅車尾部分呢，我亦都覺得較為細心嘅部分有幾款啦，包括係鈦合金嘅死氣喉嘅金屬質感呢，做得都豐富嘅，會有藍紫紫黑黑嘅感覺啦。咁呢一度呢，亦都有精密咁還原到啦。整體嘅包圍方面呢，咁其實呢一個 V2 嘅版本呢，已經係進化到全架車嘅地方呢，可供
普通嘅纖維以及全碳纖嘅效果嘅。咁另外值得我覺得比較亮眼啲嘅就係車尾燈嘅部分啦。係有帶到一個深度嘅，即係我哋叫咩深度呢？雖然佢個榫口位呢係好聰明咁樣用黑色去取代翻嗰個出邊嘅大紅色，形成好似有一個兩層唔同嘅豐富層次感啦。咁呢一點呢亦都有做到啦。最緊要咩啊？Mini GT 嘅 logo 呢依然都係有俾到你嘅，咁做得都有還原到應該要有個細節啦。咁大致就係咁啦。咁換拎嗰度呢，我就唔幫大家換啦。咁事關呢架車呢，我係會送俾你哋噶嘛。咁等你哋自己翻去玩下啦。咁其實都非常之簡單嘅啫，因為呢，睇翻呢個組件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呢，其實係會從反光位置呢，會見到有兩個榫，會有4口榫口位嘅。只要甩咗佢呢，就可以理應因為我真係未拆過。理應呢兩口螺絲甩咗出嚟之後呢，呢兩口螺絲啦。甩咗出嚟之後呢，裏邊應該呢一個中間嘅部分呢，就係啱啱呢一個可更換式嘅部件嚟㗎啦。大致係咁啦。咁我留俾大家自己去玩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去做總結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已經睇晒成條片啦。嗱，今集呢一部車呢，亦都公佈下先啦。我係會送出去嘅。咁會累積留言啦，大家都會睇到。其實我一路都有睇住你哋大家嘅留言係有幾多啦，以及對今次呢一啲車嘅諗法會係點啦。咁我一直都會揀嘅。咁呢部車會送出去嘅。咁仲有啲咩車呢？有一架我未開嘅，喺下一次我都會開嘅。咁但係呢一架咧就比較特別啲啦。咁同埋有一架呢。我叫壓軸出場嘅車啦，咁亦都作為我今次成條片，即係成個整個系列 MDX 系列裏邊嘅尾聲啦。咁記得要留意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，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。最緊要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。最後希望你可以訂閱我嘅頻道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